年嘅第一日，梗係要去玩啦！我今日係會去巴黎迪士尼，咁而家咧就行緊過去搭地鐵。咁我住呢度出發去咧，就差唔多要46分鐘就到。跟住我想講咧，而家已經係差唔多朝頭早嘅9點啦。但係咧，其實你睇下成條街都係冇人㗎。但係其實佢地下已經比我想象中乾淨咯，即係冇成地都係垃圾同玻璃碎。同埋大家見到我今日一身嘅裝備就知，今日係非常之凍，今日得負2度咋。佢話有機會會落雪添。而家咧就行緊落去地鐵站，完全一個人都冇。呢度就係巴黎地鐵站啦。哇！成條路都係 Stranger Things 啊！跟住而家首先咧就搭去呢個 Lation 站，即係呢度。而家就已經上咗地鐵啦，好消息！頭先諗住買飛嗰陣咧，個職員同我講，因為今日係新年，所以佢話今日搭地鐵係唔使錢㗎，耶！就去到夜晚12點咧都係唔使錢，係壞消息咯。小心地鐵站係超多小偷，所以要非常小心。我已經嚟到 Paris 嘅迪士尼，大家知唔知呢個迪士尼係全歐洲唯一一個迪士尼㗎？同埋呢個迪士尼其實佢係有分2個園區，一個就係迪士尼區，另一個就係 Studio。但係大家知唔知 Studio 嗰邊咧就係比較多刺激嘅機動遊戲啦，但另一邊迪士尼區咧就比較多嗰啲冇咁刺激嘅遊戲，即係例如城堡啊嗰啲就比較啱小朋友玩。同埋你攞住張門票咧，你係可以2個園區自由咁樣出入㗎。同埋咧，大家要留意翻咧，佢冬天同夏天嘅營業時間都會有唔同，所以大家嚟之前就要 check 好嗰個時間。同埋咧，都好推介大家嚟之前咧，單定去個迪士尼 Paris 嗰個 app， 因為佢裏邊有晒所有資訊，邊度有遊戲，裏邊有晒地圖啦，同埋有咩表演，全部寫晒落去。咁我都唔講咁多啦，即係後邊真係超多人啊！我要去玩啦。同埋點解啲人話好少人嚟迪士尼嘅，但係好多人喎，你睇下，全部都係人啊！係咪因為今日係1月1咧？我想睇你哋睇個城堡啦，好靚啊！到嚟咧，呢邊就有個 Souvenir 嘅 shop， 睇下有咩買先。因為係而家仲要有好多聖誕嘢可以買咯。而家佢全部都係聖誕節嘅喎，係聖誕嘅 Paris 嘅限定款。呢度仲有好多棉花糖、米奇老鼠、跟巴黎鐵塔，22蚊歐羅，係呢度先有㗎。嘅頭箍，超大隻手，今日咁凍，但係呢個一定夠暖啦。跟住而家已經換咗呢張迪士尼飛，我首先會去咗 Studio 嗰邊，因為咧嗰邊比較多刺激嘢啊。咁你攞住呢張門票咧，你就可以兩邊咁樣自由出入。跟住嗰邊咧就係迪士尼，跟住過嚟呢一邊咧就係 Studio 嗰邊啦。咁其實 Studio 呢邊唔係話勁大，所以我就嚟呢度玩咗先。大家睇下呢度凍到連啲水都結晒冰啊，好誇張！可以想象到今日係幾凍。跟住呢度仲要有地圖可以攞個英文版。今日真係超凍。同埋我想講呢度好似有少少落雪，跟住呢度真係好多人啦，超多人喺呢度，好似全個歐洲嘅人都嚟晒咁啊！但係我想講今日天氣好好啊，睇下藍天白雲㗎。一入到嚟咧，佢就要係個 food court。一入嚟咧，佢有幾間餐廳，全部都係食漢堡包嘅。因為都有少少肚餓，所以而家就買咗個漢堡包。跟住就嗌咗呢個餐，就有個星星薯條，有麥樂雞，睇下好唔好食先。好脆喎，同埋係熱㗎。我薯條都 OK， 唔會話太鹹。嗌咗杯熱朱古力太凍啦。佢啲杯朱古力都唔會太甜。咁其實今次呢一 set 嘢全部買晒就差唔多係29蚊歐羅，都算係咁喺迪士尼食。跟住第一個玩嘅 game 咧就係呢一個轉巴西龜過山車。咁而家咧暫時佢就話要等80分鐘，其實都唔少人嘅喎。跟住巴西龜隔離嗰個咧 Toy Story 咯，好似話同香港嗰個係好似樣。睇
頭先就玩完嗰個海龜，我覺得好好玩，好刺激啊！其實佢離心力就唔係話好勁，但係好好玩，係一個過山車嚟嘅，同埋有少少旋轉。跟住頭先排咗差唔多個半鐘，但係真係好值得玩，又唔算話好快，我諗都有13分鐘㗎啦。跟住隔離就有個係玩阿拉丁嘅，跟住而家我身後咧就係 Toy Story 同香港迪士尼超市，所以我應該都唔會玩，但係我會玩入邊嗰個5星級大廚。跟住係呢個5星級大廚嘅 game， 佢冇開啊，佢維修緊啊，佢維修緊啊。頭先就去咗5星級大廚嗰個餐廳嗰度攞咗飛，因為呢間真係巴黎限定㗎。而家就入咗嚟5星級大廚嗰間餐廳，咁呢間餐廳建議係首先係喺個 app 度預先約咗先，到嚟咧都好多人，但係好得意嘅，佢呢度啲裝修咧全部都係放大嘅，手樽啊、碟啊、餐具全部都放大，我哋先係變咗迷你版，好搞笑，有啲 set 可以前菜、主菜同埋咧個甜品，前菜咧就嗌咗湯，個 main 咧就嗌咗牛肉，跟住甜品就嗌咗佢最 signature 嗰個芝士蛋糕。跟住呢個湯就嚟咗啦，試下先。佢呢個係一個洋葱湯嚟㗎，但係呢，佢個味道就唔會話好濃。上次食嗰間法國餐廳個洋葱湯呢就濃味啲，嗰個正式啲。呢個就冇咁正式，好似少少似罐頭湯咁。嚟咗啦！佢呢個最 signature 嘅蛋糕，好得意啊，係立體㗎。其實佢係芝士蛋糕嚟㗎，但係佢好得意，佢唔同我哋平時食嗰啲芝士蛋糕嘅。佢呢個蛋糕係非常之滑，好似 mousse 咁樣，佢一啲都唔漏，同埋唔會好甜。但係頭先嗰個牛呢，我覺得就偏韌少少，個牛就中規中矩，但係個湯同個蛋糕都唔錯，大家都可以有機會嚟試下。跟住我身後就係呢度好出名嘅荷里活大廈酒店，就係一個跳樓機，一個跳樓機嚟嘅。聽講係好多人排隊咯。頭先我睇嗰個 app 都差唔多要等110分鐘，好似好恐怖啊！同埋佢會上到去上面最高嗰個位咧，佢嗰個窗會打開，一下咁樣跳落去。跟住今日真係好凍，頭先仲落雪添啊！Studio 呢個位其實係唔係好大咯。頭先就玩完 Iron Man 嗰個室內過山車，其實都好值得玩，好刺激，但係佢係超快速度，好大風力，但係我覺得好好玩，超快。但係頭先都等咗好耐咯，等咗差唔多1個鐘，但係都好推介大家去玩。And our host today has created. 跟住而家咧就出發去緊迪士尼嗰邊玩，好多人啊今日。呢個就係迪士尼嗰邊，跟住呢邊就有唐老鴨，一行到入嚟就係美國小鎮大街，就好似香港迪士尼咁。跟住因為佢仲係好近聖誕樹，如果你要睇煙或者巡遊，都係要嚟呢邊呢個迪士尼先會有嘅。頭先嗰邊就冇，仲有高飛狗。今日就去完迪士尼啦，我覺得都好值得。我覺得佢個煙花好靚，好有心機，差唔多20分鐘。同埋頭先仲玩咗佢有一個過山車，山嗰度嘅過山車，好好玩，係冇離心力嘅，同埋佢一啲都唔快嘅，起碼佢有成3分鐘嘅過山車。另外咧又玩咗一個 Spiderman， 咁樣射，好好玩咯！嗰個又係可以訓練你嗰啲手力，因為你嘅手要不停咁樣喺度喐，所以都幾好。我仲玩到有30幾萬分啊，超勁！所以我覺得翻嚟呢個迪士尼超級值得，不過真係比我想象中多人，超多人，平均排隊都要半個鐘至個半鐘先有得玩。